用師傅啊，係啊，我學啱師傅㗎，姐姐。快啲嚟上好冇？好啊，你帶我去提升啊？使唔使我打電話俾你哋知啊？我唔使啦，我驚佢擔心啊。但係如果你哋打電話過嚟，冇人聽電話點算啊？好啦，你打電話俾弟弟先啦。好，等陣先啊。好，姐姐。喂，咩事啊，姐姐？喂弟弟，寶寶有吳師傅啊，我要帶寶寶去睇醫生。寶寶有咩事啊？寶寶有暈暈地，同埋有發燒啊。好啦，你帶寶寶嚟醫生啊！如果有事，快啲話俾我知啊！好，弟弟。小心啲搭車啊！我晏啲過去揾你啊！好，弟弟，明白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